好，咁我哋開始今日嘅主日學課啊，咁讓我一齊先有個簡單嘅禱告先，好冇？慈悲嘅天父，多謝你俾到我哋喺今天再次翻到嚟喺主日學課嘅裏邊一齊嘅去學習，嚟到呢個第三課嘅課題嘅第二講啊，求主你真係俾我哋弟兄姊妹能夠喺對呢個古仁東嘅交通文化點樣幫助我哋喺認識主你嘅啟示嘅裏邊能夠更加嘅準確，求你嘅帶領，我哋嘅同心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求，阿門。好，開始啦，我會同大家讀一段好短嘅經文，係出自於呢個嘅士師記第10章，士師記第10章就從第1節讀到去第5節。Judges chapter 10 verse 1 to the 5th verse。 好，我同大家讀出嚟啦。呢度咁樣講，佢話亞比米勒以後有以撒家人朵多的孫子普雅的兒子陀拉興起，拯救以色列人。他住在以法蓮山地的沙密。陀拉作以色列的士師23年就死了，葬在沙密。在他以後有基列人睚爾興起，作以色列的士師22年。他有30個兒子，騎着30匹驢駒，他們有30座城邑，叫做哈寇特、睚爾，直到如今，都是在基列地。睚爾死了，就葬在迦門。有一段好短嘅經文，不過你話牧師呢段經文同古近東嘅交通運作有咩關係呢？特別我想同大家去睇嘅係第3節同第4節。第3節第4節嗰度講，就係當呢一個嘅陀拉死咗之後，做咗士師，做得唔錯啦。但係跟住就有一個基列人睚爾就走嚟去承接士師嘅工作，做咗22年，差唔多年期啦。前者就做咗23年，呢個繼承者就做咗22年。不過呢個繼承者呢，就有30個仔。不過我想特別提出跟住嗰句説話，騎着30匹驢駒，他們有30座城邑，叫做哈寇特、睚爾，直到如今都是基列地。特別想強調嘅係呢30個仔騎30匹驢駒，佢哋擁有30座嘅城邑。嗱，30咧有啲咩巧妙呢？我哋就唔係喺呢度研究啦。猶太人好中意討論呢個數目字嘅，特別如果大家懂一門學術嘅研究呢，喺猶太人釋經學裏邊有一個研究叫做 Grammatia 就係 Grammatia。OK， 佢嘅特點就係佢將所有經文按照猶太人嘅字母都可以編排數目字嘅，即係 Aleph 第一個希伯來文字母啦，就叫做1。OK， 咁一路數落去啦，咁咪21個字母啦，咁你數落去，然後就計數，將每一個經文串連人名乜嘢都好，將佢計數。每個數目字有佢意思。嗱，呢個唔係今日我哋要討論。不過我想討論嘅係佢哋坐住30匹嘅驢駒。驢駒係乜嘢嚟嘅呢？
驢駒係當時古近東文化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交通工具。唔係一般人能夠擁有一隻驢駒俾你去到坐嘅。至少你有啲錢啦驢駒就等同於用我哋今日嘅現象呢，就係話你有架房車 ，OK。但係驢駒呢都分好多級數嘅 ，OK。分唔同即係公嘅驢駒，同埋即係雌性嘅驢駒都唔同嘅。而呢啲驢駒呢，就視乎於你我嚟有咩作用，就有唔同年紀嘅驢駒都有作用嘅。就等同於今日你買架車呢，你嘅年期啊，即係譬如我哋用我做大膽啲講句啦即係我就冇咁嘅機會揸啦。譬如你揸勞斯萊斯啦，係咪？勞斯萊斯都分唔同年期㗎嘛老嘅勞斯萊斯同新嘅勞斯萊斯咁都唔同Rolls Royce 或者用今日講你揸車，你究竟係揸日本車啊，還是你揸歐洲車啊，還是你揸其他國家生產嗰啲車呢？咁樣。咁或者講到而家最流行嘅所謂電嘅車啦 ，EV 啦 ，electric vehicle 啦，你究竟係揸Polestar 啦，還是你係揸 Tesla 啦，還是你係揸Volt 啦 ，OK， 好多唔同嘅級數嘅。但係你睇下呢一個嘅士師做22年有30個仔，佢揸住每個仔都騎住佢自己專有嘅驢駒呢，咁你就可以話俾我哋知，即係呢一個經文就介紹俾我哋聽，呢個睚珥呢，其實佢都好有錢嘅絕對唔係一個窮等人家。每個仔都有自己嘅座駕我唔敢講佢呢架座駕係乜嘢級數啦，究竟係Polestar 啦，還是係 Volt 啦或者而家高級啲你可以揸架 Hyundai 嘅 Icona 啦唔敢講。不過你睇下能夠每個仔有一架專區 ，OK。即係話俾我哋聽，呢一個人物呢，其實絕對非同小可佢個家世。當我哋去對古近東嘅一啲嘅交通運作或者交通工具嘅了解嘅時候呢，就能夠幫助到我哋去對呢段經文所陳述呢個人物，究竟佢嗰個嘅作者想帶出一個嘅乜嘢嘅背景，要俾我哋去認識佢呢。所以當我哋去再仔細去睇下喺呢個睚珥做呢個士師嘅年代啦，佢一過身啫，馬上以色列人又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惡的事。呢個係一個 trend 嚟嘅，即係先一個發展嘅方向嚟嘅。陀拉佢呢度冇記載到佢啲仔又要即係又要去坐驢駒又成嘅，但係一轉咗有錢嘅即係富裕啦，你唔好理佢點富裕啦稍刮民膏民脂或者好，還是佢本身係有咁嘅財力都好咯。咁但係透過經文嘅記載，一啲交通工具運作，我哋就開始會去明白到，原來有咁嘅背景同埋介紹。另外一段經文呢，我想同大家一齊去睇嘅呢，就係呢個嘅撒母耳記第4章，撒母耳記上嘅第4章，撒母耳記上嘅第4章。我哋喺第4章嘅裏邊呢，基本上係介紹到大衛當時同以色列民走在一起啦。咁跟住佢哋當時以色列民就同
呢一個嘅非利士人打仗啦。咁跟住呢，我哋去到第4章嘅第4節第3節嘅時候啦，咁喺呢度咧，當兩軍交戰嘅時候呢，其實以色列民已經即係輸過噶啦，打敗咗仗噶啦，就死咗4000人。咁呢個喺第4章第2節嘅裏邊已經講咗啦。咁但係當呢班人翻去佢哋自己營嘅時候呢，以色列嘅長老就出條咁嘅軌，即係條咁嘅橋啦，咁嘅計劃啦。佢話：耶和華今日為何使我們敗在非利士人面前呢？我們不如將耶和華的約櫃從示羅抬到我們這裏來，好在我們中間救我們脱離敵人的手。於是點樣啊？啲百姓就真係打發人去到示羅嗰度，從那裏將坐在二基路伯上萬軍之耶和華嘅約櫃抬來。以利嘅兩個仔，呢兩個仔唔好人嚟嘅嚇，即係專係好曉得利用宗教嘅身份去討好以色列民嘅，即係呢啲叫做用今日講吃教飯的人啦嚇。以利嘅兩個兒子亞弗尼、非尼哈與上帝嘅約櫃就同來啦。好啦，結局點樣呢？捧約櫃就捧咗嚟啦。非利士人就原本就好驚嘅，見到哇以色列民咁歡喜快樂啊！因為佢哋唔知原來佢捧個約櫃出嚟擺喺佢哋當中啦。點知結局不但止贏唔到個仗，最後去到第10同第11節嗰度講，非利士人和以色列人打仗，以色列人敗了，各向各家奔逃，被殺嘅人甚多，以色列嘅步兵撲倒了3萬，上帝嘅約櫃被擄去，以利兩個兒子亞弗尼、非尼哈也都被殺了。嗱，呢個係整個個故事嘅背景啊。約櫃被擄去，結局點樣呢？非利士人就攞咗個約櫃翻去，就擺喺佢自己嗰個嘅大袞廟旁邊。點知個大袞嗰個像呢，就日日就撲落嚟之後呢，倒塌之後，唔單止就最初就跌落嚟啦，最後尾啊連頭又斷，手又斷啦。咁跟住呢，就非利士人覺得咦唔對勁啦，咁跟住點搞啊？咁啊將個約櫃呢又就運嚟運去喎。當我哋去仔細去睇下佢點運嚟運去嘅時候呢，去到第6章，6章呢度。話耶和華嘅約櫃喺非利士人之地留咗7個月，非利士人嘅祭司和占卜嘅就聚嚟就問啦：哇！呢單嘢咁搞落去唔掂喎，我哋點樣處理呢個約櫃呢？應該送翻佢翻去原處。跟住呢，嗰個送嘅過程當中呢，佢哋就決定將呢個約櫃擺喺一個由2隻從未負軛嘅乳牛套上車，將呢個約櫃拉翻去俾以色列民。當然仲有其他嘅即係一啲禮物啦。咁啊呢度唔詳細講啦。即係佢話金痔瘡同金老鼠係什麼？呢度唔係我哋討論嘅地方。咁呢個咧就係第6章嘅第6節嘅裏邊記載。佢哋走去決定將佢送翻嘅時候，就第7節介紹做一輛新車，然後就將呢個嘅約櫃拉翻佢翻去以色列人嘅邊境，就到咗呢個伯示麥嘅地方。咁就希望藉此咧就將約櫃送翻去以色列民嘅當中嗱，呢度又俾我哋睇到一啲交通運輸嘅系統啊。約櫃咧由頭到尾就係抬嘅。所以約櫃咧兩邊有兩邊各有2個環，然後穿個鋼即係一條好難解釋嘅，即係中文鋼即係一條長通啦，即係長鐵通啦，或者係我哋以前我喺香港我屋企嘅年代就叫做竹升啦咁然後就將佢運抬穿過去，然後咧就由4個人每個利未人就托喺一邊，然後就將呢個嘅約櫃抬嘅，就從來都唔係拉嘅，唔係揾車拖嘅。
所以俾我哋睇翻啊，當我哋對一啲交通運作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了解到，原來咧唔同嘅交通工具都有佢各有嘅用處，而聖經裏邊嘅記載咧，有啲嘅嘢係要特定嘅做法去運送嘅，約櫃已經係一個其中典型嘅例子啦。就話俾我哋知道，所以當我哋作為一個解釋聖經、讀聖經嘅時候咧，我哋對於交通嘅工具嘅理解咧，其實唔多唔少係幫助到我哋對嗰段聖經嗰個發展同埋嗰個理解。非利士人咁樣做，因為佢作為一個外邦人，佢哋唔理解。但係如果當我哋去到後啲嘅經文去談論到大衛啊，亦都去同以色列民一齊去打仗，又捧個約櫃出嚟搞咧，又係揾架車嚟拖咧，又出事。所以當我哋去了解各式嘅呢啲嘅交通運作工具，就能夠俾我哋睇見人做事究竟或者甚至神嘅子民做事究竟係咪真係做緊一啲合神心意嘅事咧？呢一個就成為我哋好多喺讀呢段聖經嘅時候嘅呢啲經訓。OK， 今日咧我會繼續去講多少少有關於巴勒斯坦地嘅地區嗰個嘅運輸嗰個嘅路徑，同埋當時唔同嘅人嘅交通工具佢哋嘅身份，同埋反映出究竟佢哋嗰個嘅喺聖經裏邊嗰個陳述嘅記載嗰個本身嘅意義。我希望咁樣可以幫到大家。如果大家有我筆記嘅咧，咁就去到第二點啦。咁第二點嗰度咧就講及到有關於巴勒斯坦地區一個特別嘅地形，就規限咗一啲交通活動或者運輸活動嘅路徑。如果大家去睇翻我嗰個筆記嘅裏邊咧，嗰個筆記嘅上面有幅地圖㗎。首先我哋要了解到嘅就係我哋嘅聖經嘅主要嘅場景發生嘅地帶咧，我哋稱之為一個肥沃嘅半月灣 The Fertile Crescent。呢個咧其實就喺我相信大家讀中學嘅時候，甚至小學嘅時候都有聽過嘅。喺中東個地區沿住一路由向南呢一個嘅埃及，沿住呢個地中海嘅東岸，經過咗巴勒斯坦地，然後往北走，過咗敘利亞之後咧，再往北就沿住就係呢個幼發拉底河，就一路咁樣向東發展，然後往東南沿住呢條河去走，就走到去一個叫做波斯灣嘅地區。嗰個地區咧，即今日我哋就會知道啦，嗰個叫做Kuwait 啦，科威特啦。咁嗰個地區咧，整個嘅形勢就好似一個半月灣嘅情況。巴勒斯坦地嘅所有嘅當時嘅活動咧，都係維係喺呢個非洲北部嘅埃及，以至於呢個東邊亞洲嘅我哋中東嘅地區啦，就去到呢一個嘅吳爾或者科威特嘅地方。咁嗰個地區咧，轉變政治上又都有好多嘅改變啦。巴比倫又試過啦，亞述國又試過啦，波斯馬代啦，即係今日嘅其實就係伊朗、伊拉克嘅地方啦。呢一個咁嘅地勢咧，可以話得係非洲、歐洲同埋亞洲嘅交通要塞。所以呢個地區咧，基本上喺古近東嘅年代，特別喺我哋聖經所記載嘅呢個年代裏邊咧，都係政治、經濟同埋軍事必爭之地。而喺呢啲嘅必爭之地嘅裏邊咧，最慘淡嘅就係喺正中間嘅巴勒斯坦地。呢個咁嘅地勢嘅發展，或者人流嘅或者貨物嘅流動嘅形態咧，就導致到
所有嘅國家都希望盡量搶佔巴勒斯坦地嘅控制權，而呢一個咁嘅背景咧，就導致到我哋會睇見點解喺聖經嘅當中特別係喺列王紀，包括列王紀上下啦嚇，列王紀係一卷書啦，不過長個頭斬開兩半啫。列王紀同埋呢個歷代志啊 Chronicles 又係因為太長，又斬開咗兩半啦。導致到喺呢兩卷書嘅裏邊嘅記載咧，我哋會發現到經常巴勒斯坦嘅政權，包括以色列國啦、聯合嘅以色列國，或者南國同北國時代嘅分裂王朝咧，都不約而同地去依附喺唔同嘅大國之間，有討好埃及嘅，有討好亞述國嘅，希望藉此能夠鞏固自己嗰個嘅穩定性。所以呢個政治嘅因素咧，亦都導致到喺當時呢一個嘅以色列地咧，成為咗好多嘅戰爭嘅場地。而呢個咁嘅發展，亦都影響咗巴勒斯坦地嗰個嘅交通運輸嘅路線。頭先我講過啦，因為佢係一定係從呢個非洲以至於歐洲同埋呢個亞洲嘅中間點，所以當我哋去睇翻喺筆記嘅裏邊咧，我加咗兩幅地圖俾大家。首先我哋要了解一下巴勒斯坦地嘅地勢，咁我哋就會明白點解啲路線係咁樣發展。首先，巴勒斯坦地咧，基本上如果我哋由南向北咁樣去走咧，其實就睇唔到太多嘅地勢嘅改變。但係如果我哋從西向東咁樣橫切嘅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到一個好特別嘅結構嘅地勢嘅地形，就係沿海咧，就係一個沿海嘅平地，我哋沿海路線嘅平地。然後喺冇幾耐，你再繼續往東走嘅時候咧，就會即刻會有一個中間嘅山地。呢個中間嘅山地其實就影響咗好多嘅，無論種植啦，或者我哋遲啲會講耕種嘅啲出產啊等等，係其實好受住呢個嘅山地嘅氣温嘅影響。地中海本身已經係一個地中海嘅氣候啦。凍就好濕嘅，熱就好乾嘅。喺呢個咁嘅結構嘅裏邊咧，導致到好多時候個耕種嘅地方咧，可能只係喺一個山地嘅層次。再往東走嘅時候，我哋就會見到有一個叫做中間峽谷。呢個中間峽谷咧，好容易認嘅啫，因為就由兩個湖或者兩個海加一條河。嗰兩個海，一個喺北邊嘅咧就叫做加利利海，向南最近嗰個咧就叫做死海，中間就連結住嘅一條叫做約旦河。約旦河嘅河水係好特別嘅，由北邊好寬闊嘅河道一路落到去向南嘅係一個好窄嘅河道。最主要原因嘅就係因為巴勒斯坦地係正處於歐亞非嘅三個不同嘅板塊所組合而成嘅一個嘅連結點，而亞洲同非洲嗰個嘅板塊咧，分別係向北同向南而走。亞洲嘅板塊向北走，非洲嘅板塊向南走。當呢兩個嘅地板塊移動嘅時候咧，就拉成咗一個叫做裂痕嘅山谷，英文叫 Rift Valley。Rift Valley 其實根本上係一個板塊移動所出嚟嘅一條裂痕，而因此呢條裂痕咧就有個特色嘅，向北係會高，嗰個地係會係高嘅，向南嘅地方係低嘅，所以當我哋發現到佢嘅海拔咧，由北邊喺海拔之上嘅呢一個嘅
叫做高度，到南邊嘅呢個死海喺海拔以下300幾米嘅呢個咁嘅層次咧，就造成咗呢啲嘅約旦河嘅水從北流向南嘅時候，就開始凝固蒸發，就有呢個嘅峽谷，有呢個嘅乾旱嘅一個獨特嘅環境。我哋所認識嘅死海古卷，就係喺呢個南邊死海嘅附近所發現嘅一個 Qumran 一個嘅地方，係以前愛色尼人 Essenes 佢哋喺嗰度去話所謂等候彌賽亞再回歸嘅時候所住嘅地方。嗱，呢個咁嘅地勢咧，再往東走咧，我哋就會發現到係進入咗一個叫做東部高原，亦都可以話得係整個巴勒斯坦地最豐富富庶去做種植嘅地方。你話牧師你頭先講咗呢個中部山地都有種植，係冇錯，但山地種嘅始終係有限嘅植物，可能草啊，可能嚟做牧養就比較會好啲。草都唔使種嘅，其實流曬嘅啫，啲隨主動物一路咁走。但係如果真係要種地嘅，最理想嘅就去到呢個東部高原，今日叫哥蘭高地啊 ，Golan High。嗱，呢個咁嘅結構嘅地勢咧，就造成咗交通嘅通道，因為要從南向北走，再由西往東走，或者由東往西走去到歐洲，所以喺巴勒斯坦地主要有2條嘅道路，一條就叫做沿海大道，我哋個海旁大道 Way of the Sea， 沿住呢個嘅海旁嘅地方去走。而另一條呢，就喺約旦河嘅東岸，我哋稱之為黃道 King's Highway。你話牧師呢啲嘅介紹係咪真係有存在㗎？係啊，有存在㗎。你哋只需要睇翻《民數記》第20章第19節啦，第21章第22節同埋第33節啦，仲有《申命記》第3章第1節都有記載到所有呢2條嘅大道點樣喺當時成為咗南北嘅主要嘅幹道。大家仲記唔記得以色列民點樣進入應許地㗎？走邊條路㗎？記唔記得啊？你屬呢條路，你屬呢個地勢，你就應該再睇翻段經文，你就會記得啦。係偉東。它是分別是從下面從非洲上來，在約旦河的這個先到約旦河以東，再過約旦河過來。冇錯啊。嚇，所以佢哋係走呢個基本上係走黃道呢條道路而主要進入到去呢個巴勒斯坦地嘅。而經過黃道裏邊就有好多嘅王國王朝，我哋通時所講嘅叫做本地嘅一啲嘅政治勢力，所以有3王、5王等等4王呢啲等等嘅運作啊，阻擋以色列民。喺呢個過程當中，記唔記得曾經有一個好有趣嘅事件發生啊？喺民數記裏邊嘅。就係其中有一個王就揾咗，揾咗巴蘭，然後點樣啊？就叫巴蘭去到咒詛以色列民。記唔記得呢件事啊？而呢件事記唔記得最大整本聖經裏邊最大嘅特色係有隻動物會講嘢嘅喎？呢隻動物係咩啊？又係驢駒啊！嗱，巴蘭呢個先知其實佢所作嘅嘢咧，其實你都會睇到，咦，都係靠呢個經，即係叫做宗教嚟到揾食嘅，又係吃教飯的人 ，OK？ 但係喺呢個過程當中，哇，原來呢啲吃教飯嘅人好爽嘅喎，哇，有隻驢駒俾佢私人座駕去行嘅喎。
就好似頭先我哋所睇嗰個嘅牙爾，佢啲仔啊30個仔，原來哇喺個個都有架，即係用今日我比喻啦嚇，個個有隻寶馬嘅喎嚇，揸寶馬嘅喎 BMW 咁樣出入嘅喎。咁就喺呢個時候點樣啊？記唔記得佢啊？行到去一個嘅窄路嘅時候，隻驢駒就唔肯行啊！跟住佢就打隻驢駒，隻驢駒次次走落去側邊，佢就打到隻驢駒死。然後後尾首次上帝使到呢隻驢駒同巴蘭先知講嘢，講乜嘢啊？記唔記得？佢話：主人啊，我服侍咗你咁多年，俾你騎咗咁多年，我呢架寶馬都襟用啦啩，係嘛？雖然佢唔係馬啦嚇，係驢駒啦嚇，但係點樣啊？我從來冇咁做過嘅喎，你有冇諗過點解咁樣做啊？嗱，呢條問題啊，我覺得係因為係好適合今日所有基督徒去諗嘅。我哋信咗主咁多年。你有冇諗過點解有啲時候有啲嘢發生特別唔同咗嘅咯？我哋一見到有啲人唔信啊，咁啊跟住就哎呀上帝啊，點解你要咁啊？或者轉頭嚟，我哋就喺度不斷求啊上帝啊，改變呢個現象啦！呢個現象一定唔係你嘅意思啊！何嘗呢個唔係上帝嘅意思啊？有啲嘢有時要我哋跳翻出嚟去諗。巴蘭係一個假先知。但係上帝都使到呢隻動物同佢講一番好值得佢深思。我服侍咗你咁多年，有冇咁樣做過先？民數記嚇，自己睇啦嚇，我唔詳細㗎。不過只係拋磚引玉俾大家睇下。原來當我哋明白到呢啲交通工具啊，當時嚟計啊交通工具，我哋今日就有一架車啦。但係原來上帝乜都用得到喎。點解佢要行嗰個山地？因為以色列民佢哋從南往北走嘅時候，佢哋係走緊黃道，嗰個係屬於高地嘅地方嚟嘅。OK， 而喺個高地嘅地方被僱用去咒詛以色列民。嗱，呢啲種種嘅介紹咧，都俾我哋睇見巴勒斯坦地嘅路線，交通路線其實係成為咗我哋解釋嗰段聖經嘅背景，而去到新約嘅時代，我哋會發現到由沿海嘅路，我哋叫做沿海旁大道，要往東走嘅時候咧，嗰條位突然走音嚇，冇辦法，呢啲 Covid 之後吸你都唔止嚇。但係呢一種咁嘅運作，俾我哋睇到啊，原來佢哋要去通往呢個黃道嘅時候啊 ，King's Highway 咧，要穿過呢個山地絕不容易。唯一一個可以穿過呢個山地，將沿海大道連接到黃道嘅話咧，只有一條嘅路徑嘅啫。喺大家嘅地圖嘅裏邊咧，你會睇見嘅。嗰條路徑就喺呢個加利利海嘅以西，由沿海大道穿過 Megiddo 然後再往東北走向，去到呢個嘅迦百農，然後就可以由迦百農再往東走，連接返呢一個嘅黃道。咁喺呢個通過嘅過程當中咧，我哋就會知道會經過咗呢個 Diapolis 啦。Diapolis 即係10城10個城組成一個地區。咁呢個地區點解有10個城組成喺嗰度咧？因為正正就係黃道同埋呢個沿海大道嘅接通點，必經之道。咁所以咧就好多嘅人一定要喺嗰度，即係有接濟啊，有支援啊，或者有生意來往啊，甚至喺嗰度做完買賣啊，跟住就可以直接將貨運到去呢一個嘅東方嘅世界嘅裏邊。
咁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城市就叫大馬士革 （Damascus）。熟唔熟啊？呢個地方記唔記得邊個人大馬士革遇過啲咩事啊？保羅做咩喺大馬士革？在路上。有見到異象，耶穌同佢跟住點樣呀？搞到佢睇唔到嘢啊，係嘛？咁跟住佢生命改變啦。人呢係咁嘅，真正屬靈隻眼開咧，個 spiritual eyes when they open，OK，係等佢真係嘅肉眼睇唔到嘢嘅時候咧就可以開嘅。所以咧其實真㗎，我嘅經驗啦。當你嘅靈性想有一個跳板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有啲嘢 challenge 你嘅靈性嘅。我咧就發覺到咧，我個 challenge 好多時候係病啦。當你唔能夠再靠自己力量做嘢嘅時候咧，你就開始對自己嘅過去做嘅嘢，你會隻眼會得屬靈嘅眼睛會睇得清楚一啲。或者幾時咧？我最擔心，我其實咧。我唔係幾想去第啲教會講道嘅。我每次去以前啊，我每次去第間教會講道，嗰個禮拜咧唔係我啲仔女病就我病啊，硬係有啲嘢要阻住你唔好去，因為即係我唔敢講我係一個好叻嘅一個傳道人，唔係解經，我絕對唔係一個好叻嘅人，叻過我人好多。但係至少我係要將聖經裏邊嘅內容講出嘅時候咧，上帝佢嘅對家魔鬼撒旦硬係就唔使你有好日子過嘅。但係喺嗰個過程當中，你就可以睇到，咦？你點樣去學識依靠上帝，繼續走面前嘅路？咁呢個情況咧，即係我哋去睇翻咧。呢個嘅巴勒斯坦地嘅地勢其實幫助到我哋好多理解到啊！咦，原來保羅都佢嘅人生係咁樣改變嘅喎。佢點解會喺大馬士革嗰度要經歷上帝嗰個改變，而唔喺耶路撒冷？有冇諗過啊？大家點解？喂，耶路撒冷宗教中心啦，而家個你尤其是天主教徒啊、基督教徒啊，好中意走去聖地旅遊，都湧去巴勒斯坦地嘅以色列嗰個嘅著名名城耶路撒冷啦。點解上帝唔喺耶路撒冷改變保羅？喂，名城啦，上帝嘅聖殿喺嗰度啦，所有嘅宗教領袖喺嗰度啦，點解唔喺嗰度啊？佢揀個大馬士革相否，遠離巴勒斯坦嘅耶路撒冷幾遠啊？好遠啦！即係我去過以色列讀書啦，由耶路撒冷咧，我住耶路撒冷啦，我住 Encarran 啦，喺 Encarran往大馬士革揸車至少都要3個鐘頭。點解要揸車啊？嗰啲大旅遊巴都揸唔慢㗎。點解要喺個咁嘅地方，去到咁遠嘅地方，唔係宗教中心嘅地方，佢裏邊去信改變佢個生命？呢啲值得我哋諗下嘅喎。好啦，唔同嘅交通工具同唔同人物嘅社會狀態啦。咁頭先我喺開始嘅時候已經講過俾大家聽啦，用咗一個例子，譬如士師埃爾30個仔騎30匹驢駒，其實反映出呢個嘅士師其實係好有錢嘅一個士師嚟嘅。咁喺呢個好有錢嘅士師嘅管治之下呢，似乎乜嘢都幾好啊，係咪啊？但係以色列民佢一死嘅，跟住即刻就已經做耶和華眼中看為惡的事。咁點解呢？有錢應該幾好㗎啦，係嘛？靈性都好啲啊，係嘛？應該係嘛？好多教會都咁講㗎啦。教會信徒捐多啲錢，起個教會靚啲；捐多啲錢，整套靚音響靚燈光，起個靚啲嘅禮堂。咁我哋嗰個靈性咪勁啲好啲咯，得到造就好啲咯。咁點解啊？咁好啦，埃爾咁有錢啦，做士師都個
個仔30個仔都個勞斯萊斯有30座城啦，馬上個以色列民個靈性即刻跌落嚟。係咪同錢、財富同你嘅靈性可以掛鈎嘅呢？我發覺越有錢，反而你靈性可能越墮落過，越容易。我唔係仇富啊，有錢嘅信徒我見唔少，大有錢嘅我都見過，富可敵國嘅都有。但係佢點樣去使用上帝俾佢嘅資源，係一個好截然不同嘅一個嘅屬靈嘅生命。另外我哋又睇見啦，另外有一個嘅士師喺士師記嘅第14章嘅裏邊咧，12章14節嘅裏邊咧，佢有40個仔，有30個孫。留意佢全家人合共騎70隻驢駒，即係有啲人成日就話有啲咩明星啊，屋企有4架林布堅尼保時捷啊，小事啊！呢個士師70個仔同孫，個個人都有隻驢駒嘅。掃羅王啊，更加唔使講啦，掃羅王啊做王添啦。喺撒母耳記上10章1至16節，佢唔見咗隻驢都走去揾嘅。咁嗰隻驢梗係靚驢啦，係嘛？唔係好嘅，即係唔係好嘅都唔會去走去揾啦，係咪？另外一啲政治人物亞希多弗喺撒母耳記下嘅第17章23節，亦都講佢告老還鄉嘅時候呢，又係騎驢翻去嘅。呢啲全部騎得驢嘅，都係一啲身份顯赫嘅人。但最特別嘅另外有2個人，我想喺呢度講嘅。呢2個人呢，都同非洲有關嘅。第一個呢，就喺呢個嘅列王紀嘅上第10章1至9節嘅裏邊，喺嗰段聖經嘅裏邊記載咗呢，就係一個女王啊，從非洲嘅裏邊聽聞呢個嘅所羅門王好巴閉啊，智慧好豐富啊。於是乎點樣啊？呢個女王騎着驢駒嘅車，然後去見所羅門王。大家翻去睇啦，我唔喺呢度再詳細睇啦。列王紀上第10章1至9節。呢個女王喺邊度嚟嘅呢？根據史學家同埋聖經學者嘅研究呢，佢係屬於埃塞俄比亞嘅王嚟㗎。首先今日我哋對埃塞俄比亞嘅理解就好鬼窮啦，其實絕唔窮啊！埃塞俄比亞係一個好富庶嘅地方嚟嘅 ，OK， 好富庶喺歐洲嘅裏邊，唔係喺非洲嘅裏邊，除咗呢個嘅北邊嘅埃及之外，喺南邊嘅埃塞俄比亞係非常富庶一個國家嚟嘅。呢個女王走嚟挑戰所羅門王，坐住呢個驢駒所推嘅車，後尾佢因此而尊敬咗上帝。喺所羅門嘅對答嘅裏邊，去到新約嘅時代，《使徒行傳》第8章第27節至39節嗰度，又記載咗同樣有一個人坐住一架車。呢個人呢，原來係伊索匹亞，即係埃塞俄比亞啦嘅女王金大基手下嘅總管銀庫嘅巡撫太監。記唔記得呢件聖經啊？呢個太監啊，坐住架車走嚟巴勒斯坦地嚟敬拜上帝。就喺呢個時候呢，我哋去認識到佢喺度讀聖經。呢種咁嘅背景呢，就話俾我哋知道，原來嗰交通運輸嘅系統已經進入到一個幾發達嘅地步啊！從南邊非洲往北邊去走，坐住車嚟嘅富有嘅埃塞俄比亞女王之下嘅連臣僕
都相信耶和華神，嚟到去呢個嘅耶路撒冷去敬拜獻祭。而呢種咁嘅藉着佢嘅交通工具去顯出佢哋嘅身份呢，其實係俾我哋喺讀聖經嘅時候有好多嘅反思嘅機會。因此從聖經嘅角裏邊咧，其實我講唔晒，因為呢個課程入邊要涉及嘅嘢太多。喺古近東嘅裏邊，交通工具唔單止係有驢駒、有車，甚至有駱駝，又有馬。尤其是係馬，馬喺聖經嘅裏邊記載，往往係軍事力量。馬係非常之快速嘅動物，拖住嘅車係用嚟打仗嘅。隨住呢啲嘅數目喺聖經嘅記載，大家留意啊，譬如讀約伯記啊，你哋去留意下呢啲等等嘅記載啦，都反映緊究竟喺聖經裏邊呢個人物佢個財富背景同埋佢嘅靈性係點樣喺個裏邊去互相運作。而呢種種嘅內容呢，其實我諗係要花我哋一啲時間。不過呢個課程只不過提出咗一啲咁嘅特點，係我哋平日好少留意到嘅。解經嘅時候，水過鴨背，佢騎著驢駒咪驢駒咯。即係譬如佢最簡單啦，我哋成日都講耶穌啊進耶路撒冷城嘅。喺馬太福音嘅裏邊，耶穌騎幾多隻驢駒進入去？騎幾多隻驢啊入去耶路撒冷城啊？馬太福音記載耶穌騎住2隻㗎。一個牧師一個人點騎2隻啊？咁樣呢啲就有趣嘅地方。你唔留意你就會覺得求其啦。集埋三卷福音書，總之佢騎住一隻啦，另外一隻就傍住啦。有啊，有啲神學院咁嘅院長咁解㗎，啲方便解法就咁解啊。究竟點解馬太福音嘅作者要記載耶穌騎住2隻驢駒、2隻驢進入去耶路撒冷做乜呢？點解要咁記載呢？呢啲等等嘅地方係我哋需要用時間再仔細去睇翻嗰段聖經嘅。好啦，時間差唔多啦，因為有限啦。咁我就講完呢個交通㗎啦。下個禮拜即係下一課啦，咁我哋就會去睇耕種、牧養同埋漁業，同當時嗰啲商貿活動點樣同我哋喺解經上邊嘅一啲嘅關係。咁我希望喺嗰個解釋嘅上邊可以又幫大家多少少了解到究竟，原來巴勒斯坦地我成日以為佢就係種下嘢嘅啫咁，但係其實原來好多經濟活動喺度發生緊。呢啲經濟活動點樣影響我哋去解釋聖經？好啦，有冇問題？如果真係有長嘅問題呢，就短信俾我，下一堂我會去解釋。簡單嘅可以即刻答。好，冇嘅，咁我喺度結束，咁做一個簡單嘅禱告。天父，多謝你俾我哋喺呢段聖經呢個課堂嘅裏邊，從唔同嘅聖經嘅裏邊學識點樣解釋。求主你嘅幫助，讓我哋能夠對你嘅説話更加謹慎，能夠好好掌握。我哋嘅同心嘅禱告，感謝奉靠主耶穌嘅得勝名字求，阿門。